即係話基本啦，點解你要做呢樣嘢啦？用啲 introduction 啦，跟住你嘅 driving question 啦，即係呢啲其實你都喺你份你份project paper 入面有㗎啦，即係講 system one 嗰啲啊。咁 driving question 就頭先講過咩唔係寫咩 MBPS 同9%嘅 base 啦。咁啊可以將呢啲資料寫翻，即係文字咁樣全部寫翻俾我啦。咁跟住又可以做話咁咧，你就解釋啦。咦，我哋就開始咁你就俾翻其他個即係俾咗你嘅參數啦，俾咗你參數啦。咁睇咗俾啲咩名義？咁譬如頭先喺 project brief 嗰度，project brief 嗰度有好多資料俾你哋㗎嘛。即係例如你牽線幾多個經啊，例如你個系統係用咩 Tetra 個 TR Tetra 系統啊，你係 frequency 係5.8 G 啊，你嗰啲幾多 km 啊，啲圖啊，嗰啲嗰啲估啊咁樣寫翻啦。咁你將嗰啲資料寫翻，即係你要將成個故仔交代翻喺你個地方。咁你交代完翻咁開始你諗啦，要開始做分析啦。link budget 你就做嗰個叫link budget 嘅 analysis。咁你講下 link budget 其實有咩意思啦？點解你要做呢個 project 啦？點解要計呢個 budget 啦？即係寫少少嘢喺度啦。咁你寫完啦，即係啲 topic 嚟㗎，你後面要寫啲嘢。咁寫完呢個 budget 點解寫呢啲啦？咁你就開始計數啦。咁第一樣記唔記得我同你講要計4樣嘢嘛？第一樣係計咩 ？Space half loss。half loss 式係乜嘢咧？咁你寫咗 what is space half loss 啦。咁你計出嚟嗰條式啦。咁你可以寫詳細少少。咁我 expect 你係真係用 Word 入面嗰個方面去寫翻啲式俾我啦嚇。就唔好求其攞支筆同張紙用手寫完，將式貼落去啦。即係真係有啲同學嘅，咁多人都句啦。你嘅講課我其他講課分嘅啦。咁你正常你寫份 EA 嘅 report，我 expect 你哋真係花時間寫得好 production， 寫得好編輯啊嘛。咁你係咯，就唔希望見到啲求其嘅嘢出嚟啊嘛。咁呢個第一樣要計嘅啦，你寫翻條式啊，你翻啲反唔同參數，咁你就隨住寫翻出個答案啊嘛。OK，咁第二樣嘢頭先落咗計嘅，計個 receive file 啦 ，receive file 擺呢個 link 出嚟。OK，咁你會計到 receive file。咁頭兩個方面嚟講啦，你照攞翻碌屎入面嘅式，其實已經做到頭兩 part 㗎。咁你睇翻啦 project brief 咁 project brief 第三 part 我叫你計咩嘅咧？咁第三 part 咧就係會計 maximum tolerable channel loss。咁呢個咧就係我希望你哋上網或者自己自學揾到個答案出嚟啦。OK，咁你有個數啦。咁第四樣嘢就係計咩咧？第四樣咧就係叫做同埋要揾一個叫 link 啦，咪要揾呢個 link 啦。咁你揾完呢四樣嘢咧，咁你就會 conclude 到一個 conclusion 出嚟。有個心，咁你就寫個新聞1，咁你就上面會做一啲conclusion 啦，或者我哋冇叫新聞1，我哋叫 conclusion 啦。conclusion 啦，你會揾到上次睇到嘅嘢。conclude 啲咩啊？conclude其實我哋做翻個基本咯。你個 driving question 係乜嘢？就係佢係咪翻嚟做到54 M 嘅 MBPS 啊？佢係咪做到91%後面嘅 bid 啦？咁你要寫翻 conclusion 係咪達到咧嚇？咁我會唔會 conclusion 或者分析到仲會唔會有其他亦可以咧嚟多少少嘢咧？係啦，會唔會有啲方法你可以畫翻呢個圖，究竟個 link budget
係點樣嘅咧？會唔會你揾到啲乜嘢咧？有冇啲新留意啦？咁啊，仲有冇啲譬如或者我唔知啊，因為佢有嘅四方面嗰啲。咁啊，仲有啲會唔會係跟住啦，我哋睇翻屋市咧，仲有個就叫你計咩啊？Detail explanation about the MAC protocol。咁呢個亦都係希望你哋揾到嘅。咁你要真係解釋喎，例如你解釋下佢呢個 protocol 究竟，原來我哋要做個54咩係本身64翻3/4嗰個 protocol，咁 protocol 係咩嚟嘅咧？咁我都 expect 你哋會答到啦。咁你哋要講出咗佢用究竟佢個系統係用譬如你 T/5+24呢一個系統。係咪喺5.8G 入面咧？佢最快咧係做到54Mbps嘅。咁究竟呢個係咪一個咩嘅 standard 咧？呢個可能係 IEEE 802.11A 嘅 standard 啦。咁呢啲亦都可以用相關嘅資料啦。咁喺 IEEE 802.11A 入面，你揾到5.8G 呢個叫 TR-5/4嗰個24呢個 system，你有冇相關嘅資料啦？咁呢個係咪佢做到佢最尾想 output 到出嚟嗰個moderation scheme 啦？咁佢個呢個 MAC protocol 咧，其實佢係用一個 standard 叫做 CSMA 嘅 CA 啦。咁究竟呢個係咩意思咧？咁呢個就 CSMA CA 就叫做 Carrier Sense Multiple Access with Provision Avoidance 啦。OK，咁呢啲你就可能解釋究竟呢個技術係咩嚟㗎？你點樣用啊？咁呢個 CSMA CA 啦，CSMA CA 究竟佢個 mechanism 係乜嘢咧？佢點樣去處理collision 呢個情況咧？咁我希望大家即係揾少少資料啦。佢原理係乜嘢啦？佢點樣個 mechanism 點樣運作啦？我解釋啦。咁我睇你哋揾到幾多啦？OK，咁啊，所以你靠呢啲字眼去做啲份 report。OK，咁啊，最尾就 justification 啦。咁你可能再寫我最尾一段去，會唔會有啲 justification 個 availability 啦？但係就做到呢樣嘢啦。咁呢樣就同你嘅結論啦，成個 project 要做到啦。係咪符合到最尾個要求咧？咁啊，大致上 System A 就咁樣一個咁樣嘅 flow 咯，一個咁樣嘅 flow 咯。可能呢個新聞嚟嘅，跟住再最尾就加多個 conversion。咁咯，咁就完成呢一份 report 咁啊，關於 System A。好，大致上 System A 要做嘅嘢就係呢個 list 嘅啦。OK，冇問題。咩啊？冇啦，交俾咗你啦。咁當然你可以加其他嘢落去嘅，係啦，即係你仲可以有好多 section 嘅，係啦，好多嘅，唔係淨係呢度嘅。咁你諗到嘢你都可以加落去。咁但係成個都係咁樣一個 system one。好，咁啊到 system two。咁啊，你影咗就掉上幅度咯。係啦，我一個圖影咗掉上幅度咯。咁啊，唔一定跟落嘅，你可以你自己 style 你係啦，你啲 chapter 你中意寫乜都得。關於個 system one。即係你哋上呢啲都希望你哋諗到嘅。我單嚟嘅你哋諗唔到啦，咁我就俾埋你睇。
好，有冇問題可以接收啊？好，咁啊，第二 part，咁第二 part 咧就係 Listen to of 一個 topic provider。好，咁啊，第二 part 咁啊，又係你同頭先一樣啦，嘅類似嘅 flow 啦，你 background 要做啲咩啊 driving passion 係乜嘢啦，咁呢啲要做啦，係嘛？咁你 driving passion 咁，我哋分身份嘅目標係包括嘅。好，咁第二個其實就 system two 啦，system two 咧。好，咁system two 就係我哋要 design 一個光纖嘅 network。咁我哋頭先無線嗰 part 就做完一個link budget 或者叫 power budget 啦。咁同我哋光纖其實都一樣係有一個 link budget 嘅。咁呢度有啲 background 啦，有啲 background 啦。咁呢度就一條最 general 嘅 set。咁最 general 嘅 set 咧就同你講一啦。total 嘅 transmit power 減去 total loss 減去 margin 咧。係要大過等於個 receive 嗰個 sensitivity 嘅，即係話你接收嗰個 sensitivity 係一定要你唔可能弱過呢個 sensitivity 㗎嘛。你個信號你弱過嗰個，即係你部機電聽唔到咯。咁所以你一定要強過呢個 receive sensitivity。咁我哋開始計啦。咁但係咧 loss 咧其實我有好多種 loss 嘅，你包括呢個表咧就會見到我哋有 moderate loss 啦，即係我吸出嚟會唔會嗰個係啦 moderate 嘅 loss 啦，跟住有 coupling loss 啦，跟住長度嘅 loss 啦，跟住 connect 嘅 loss 啦，跟住你燒埋個 spice 嘅 loss 啦，unknown loss 啦，呢個就係我哋可以 ignore 啦今次。咁仲有呢個 margin 啦，咁要大過等於呢個平時單嘅 sensitivity，即係同頭先嗰啲一樣啫，只不過我哋將嗰個 loss 全部拆開咗一樣嘢，一個個嘢出嚟。OK，咁呢個就波大就類似我哋而家即係 target 會做嗰個系統啦，可以參考下。咁你呢度其實有分咗嘅，咁叫你入翻啲正確嘅參數去諗你嘅 design 啦嚇。咁例如你做到正確參數，其實呢個變咗係乜？例如我哋個系統用150嘅 nanometer 嘅 wavelength 嘅，咁我哋咧係用一暫時就叫你用一條10G 嘅線去做測試，10G 嘅線。咁你 model 咧，你 model 嘅你試到有10G 就已經唔 check 嘅啦。咁而家我哋講10G 先啦。咁跟住就譬如仲有佢嘅發射嘅功率啦，3.91俾咗你啦。moderate loss 又係3.91啦。咁跟住就係每公里就會跌0.19個 dB 啦。咁個系統係長幾多㗎？咁我哋梗係要計啦。即係我哋系統最多嘅長度係幾多？跟住乘翻0.19咧，咁你就知道佢個光纖嗰個 attenuation 個 loss 係幾多啦。咁跟住我哋有connector loss，connector 有兩個啦，有兩個，咁每個就0.5 dB loss 啦。fusion 有3個啦，每個就0.25啦。跟住就 coupling loss 啦，就每一邊會跌0.5個 dB 啦。跟住 margin 啊，咁 margin 呢個係都明個咧，我哋4個 dB 嘅，我哋4個 dB。咁 unknown loss 我哋就冬天嘅0.1。咁我哋呢一個系統買翻嚟嗰部 receiver 咧，佢嘅成日之前咧就係-30啦，-30個 ppm。OK，咁上個分布 noise 啊，咁呢個就知道咗啦。咁呢啲就係我哋其實嗰個光纖個系統嘅參數。OK。係啦，咁我哋開始要計下究竟我有晒呢啲資料，我嗰條光纖最長可以做到幾長咧？
咁再嚟可以開始計啦。咁我哋開始第二個 part，二個 part 佢哋計呢個 power budget of 呢個power budget equation 啦，用一個10億嘅線，即係去到二個 part。二個 part，咁我哋會計兩樣嘢，一個叫 with margin，一個叫 without margin。OK， 我哋可以試下啦。開始做啦，我哋要揀一個適當嘅參數啦，咁你可能將嗰個 step 要貼落去啦。適當嘅參數要考慮完全參數啦。咁跟住就係會畫所得嘅啦。咁你同我另外再跟翻上嗰度畫多次啦，嘅幾啲成語啦。OK。咁啊，當然你 set 環啊，你仲要有啲資料啦，即係喺有啲資料啦。咁每一個參數乜嘢啊，數值係幾多啊？咁你喺呢邊我哋寫啦，每一個參數。OK， 就學幫大明俾我啦，明啦。咁所以咧，我哋下一 part 咧要計一個叫做 pre-simulation with margin。係啦，咁你就可以繼續寫落去。呢個就已經開始計數啦。咁我就寫翻唔同嘅參數啦。咁我哋頭先即係做咗有幾樣嘢噶嘛。咁我哋個 transfer power 係3.291，3.291。咁3.291咧，我哋有個叫 moderator loss 嘅，咁呢個係3.291。咁啊，再加上啦，我哋有兩個寫得靚嘅嚇，咁我好屈點寫嘅兩個0.5啦，跟住再加翻0.19，乘翻我呢個光纖嘅長度。跟住加翻兩個乘以0.5，加翻3乘以0.2，跟住加翻唔通 loss，再加翻個4嘅咁樣字。跟住咧，我哋要大個等於負30，大個等於負30。咁呢條式咧就係第一個你計到佢個成條光纖可以用嘅長度，係呢條式啦。OK， 咁你調咗條右啊，咁你自己再寫呢條先啦。咁你調咗條右，最尾你就得出原來咧根據呢條式咧，我哋咧仲計到 error 咧要大過等於122.37個公里，即係話我哋透過呢條式，透過呢一個系統，咁我嘅要求即係最盡咧嗰個學到角度咧就係
嗰個長度一定要細過等於122.3分呢一個數。好咁啊，以 A 做其實咁以 B 咧，我哋睇翻頭先。啦，頭先呢個 project 咁以 B 咧就會叫你計別兜 margin。咁別兜 margin 其實同頭先條式一樣嘅啫，只不過放分走個 margin 4咯，放分走個 margin 4。嗱，咁你見到個 margin 呢個 margin 咧就變咗做零，呢個 margin 變咗做零，變咗做零。咁變咗做零咧，咁我條式咧就係話俾呢條答。將呢個數變咗做零，咁我將頭先條式一樣。呢個4變咗做零啦，別兜 margin 啦，我分呢個係別兜 margin，呢個別 margin。咁你計出嚟嘅答案咧，咁你自己計啦。咁啊有一個長度，就係呢一輪咧，咁你寫詳細啲嘅計數俾我。呢度咧就要細到緊要呢一個公式啦。好，咁你哋要計呢度嘅話，你梗係要上先係咪？當然上高好嘛，聽到。係要上高啦。你上啲少少等學少少。你計啦。下面嘅學。你計啦。影翻呢度先得啦。係。咁我就我哋咪一個 project 放曬兩個 test 落去。係啊。係啊，你放翻落個 WhatsApp 度咯。但係你我上次background 你寫咗時，兩個 background 嚟嘅兩個 system 嚟嘅嘛。OK， 好，咁我哋就睇下啦。好，有呢個機。好先。我揀翻啲寫嘅先。好，跟住啦，我哋俾咗兩個數據啦，一個就係 with margin，一個係 without margin，咁啊計數嘅模式。咁所以其實呢個兩條式咧，我哋其實可以將呢啲數筆翻落去我哋嗰個 report 度嘅咯，筆翻落呢度。咁啊，第一個咧，我哋已經係計到幾多啊？啲 A 咧，我哋計到122.37啊嘛。咁第二個係計到咩啊？143.42啊嘛。OK，咁啊用一條10 G 嘅線啦。咁我哋 total overall 嘅 loss 咧，咁啊將頭先嘅嘢擺埋落去。咁就將 total component loss 我哋做一個 calculation。咁同佢哋咧，我哋咧亦都有 component loss 俾埋落去。
咁啊，跟住啦，呢個咧就話咧，我呢一 part 我哋要用一個 simulate 嚟做，咁所以咧我哋就搣走個 cable 嘅長度，搣走個 cable 嘅長度咧，就有 offset 就係呢度啦。搣走咁啊，同呢個兩格咯。好，咁我哋再嘗試將呢啲資料塞入去個程式度啦。咁你哋個程式咧叫 Optic Performance 咁我擺咗喺你哋個 Moodle 上面㗎啦。咁啊，所以你哋應該係可以開到出嚟嘅。咁你哋照喺 Moodle 度 download 翻個 Optic Performance 啦。咁你就可以安裝到我呢個程式㗎啦。OK，咁你開出嚟咧，你會見到咧係呢一個樣嘅，係呢一字樣。咁我哋入個 file 俾佢啦。咁啊，因為我喺 Moodle 上面俾咗嗰個10 G 線嘅 file 你㗎嘛。咁你咧就將 Moodle 上面10 G 線嘅 file 擺落去10 G 線嗰個 file。係啊，10 G 線 file 食咗落去，咁啊有個咁嘅樣喺度嘅。咁我哋可以 show in 啦。入面今日類似有個咁樣嘅 system 就已經標咗你啦。咁由於係做免費仔嘅關係咧，咁你係唔可以喐呢個 file 落。我哋只可以發一啲相關嘅數字落去嘅。咁啊，究竟翻啲數字喺邊咧？就幫你右下角嘅。咁啊，記得我哋睇翻我哋個 before 啦，頭先啦，第一個長度係122.37。咁我哋右下角咧，你可以輸入翻個長度，好細嚇，即係入翻122.37。OK，咁啊，我翻返個長度啦。跟住我哋 laser output 係幾多咧？睇下先啦。laser output，我試下先啊，我都未試過，因為佢改咗啲參數。laser output 進入個 file，進入 file 應該係零嘅，我寫咗嚟先。跟住啦，中間係 attenuation 係幾多咧？咁 attenuation 咧就會係頭先同你哋講入呢一個數字。咁呢個數字梗係6.75出嚟㗎嘛，6.75。咁呢個數字咧就係我哋嗰個 component attenuation，咁你入呢個6.75。attenuation 咧就會係6.75。6.75。咁啊，其他嗰兩個就155㗎啦 Lolita 啦，同埋嗰個 thermal noise，咁啊係呢幾個數啫。咁其實冇其他嘢入㗎啦。咁我哋都係跑一轉，咁呢個左下角呢個藍色就係跑。咁其實你就跑咗啦。好，咁呢個圖啦，其實你就邊個laser 啦，寫出呢度啦，跟住經過個光纖啦，跟住有啲我哋先嘅衰減啦，跟住接收啦，咁啊我哋會得出呢一個第個結果。咁個結果咧，你會見到有個咁樣嘅圖嘅。
我教你點用先啊。咁啊呢個圖啦，好咁啊，好咁啊，你 double 呢個 BR 咧就得出呢個圖啦。咁你再 click 呢一個 show ida，咁你會得出一個咁樣嘅 ida 圖，都好亂喎呢個。BR 就0.096幾 ，Q factor 就2點幾，呢個係符合資格嘅喎。睇下係咪符合先。Please start off with the 服務向先係啦，咁啊，即係呢一個就係呢一個情況。如果用呢一個長度連埋 margin 咧，就會係呢一個數字2點幾係啦，2點幾3.291啦，係啦，入翻呢啲數字3.291啦，跟住6點幾 acceleration 係啦，咁就會得出一個圖。咁呢一個圖咧，咁我就會俾多少少嘢佢睇。咁啊，俾3個位啦，例如我3個位寫出嚟嘅數值，一個數。兩個數、三個數，咁咧我哋就可以將呢三個數，因為其實1.02乘10嘅負三次方其實即係好細啦，好細咯。咁佢個 power 咧就係0.108個 ppm，0.108個 ppm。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個數乘翻落去你個 work 嗰度。係啦，咁頭先我哋個數啦，0.108咁我哋就要抄咯，因為每個同學撳出嚟嘅數有機會唔同啊。咁咪寫翻呢個 TP。咁第二個咧就會係-3.143。第三個咧就係抄翻個 object 啦，抄翻啲方程式。第三個數咧就-9.893。咁記得啊，每個同學燒出嚟嘅數字咧唔會同我一樣㗎，唔會同我一樣。所以你抄呢個數都冇用。啊，咁跟住咧，你有三個數，會有少少 fluctuation，你要自己燒翻你張圖貼落去咯。咁我會睇到你張圖係咪對翻你個表㗎嘛？嗱，咁我先就驚下呢個0.，咦你睇唔到嘅呢個，就係啦，分俾呢三個數啦，0.108啦，-3.43啦，同-9.893咧，咁呢三個數都收嘅 Excel 嘛。咁咪睇啦，呢一個圖嘅 BR 咧就係2.89398，咁你就收翻落嗰度2.89398落下面個表嗰個 Q pattern。咁跟住咧，直情有個咧就係個 BL 咧就係0.00961741。即係呢度有呢個數抄翻落去㗎嘛。你跟住有 cap 呢個畫面啦，連埋下面你講嘅參數啦，呢版呢個 cap 同 cap 翻。
咁你就會得出呢一個圖啦。同埋咁你 keep 住呢一個長度計出嚟嘅數咧，咁你就得出呢一個圖加埋呢三個數。咁我再睇埋你啲參數係咪跟翻你呢張圖同一個回收，再將呢三個數字再加呢個 Q factor，再加呢個 BR 咧，其實可以填落第一行呢個 table。係啦，要做嘅。咁第二個一樣啦，你將呢個公理數改翻呢個公理數，你另外可以照將另一幅圖。咁照將另一幅圖，又可以將另一幅圖一路貼落去。佢收 margin 呢個位啦，我一樣咁樣做嘅，後兩個都係。OK， 好，跟住係啦，跟住3同4，我睇下先啊。3同4仲要做啲咩咧？咁咧，我哋其實根據順序咧，就已經做咗1啦、2啦，2係計數啦 ，4 加除加計數啦，3就係用個 optic performance 去 gen 翻個圖出嚟啦，1、2、3其實做完㗎咯喎。係啦，4都做完咯喎，4都做完，1、2、3、4其實做完㗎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嘅，睇翻 project 1、2、3、4都做完㗎啦。係啦，呢度。呢度1、2、3、4其實我哋已經做完㗎啦。跟住5都做咗一半啦，5就係將頭先先出嚟嘅嘢貼翻落個 table 度，我哋有做完。又做完咯喎，1、2、3、4、5都做完咯喎。見呢度1、2、3做完，係啦。但係咧4咧佢做多咗樣嘢嘅，佢做多咗第3個格同第4個格咧，就係 trial and error。trial and error 咧就叫你用個 simulator 去試係咪試到幾多嘅長度咧，先至係 with margin 同 without margin 去要符合到個要求。咁個要求我一直同大家講啊嘛，個要求係 Q factor 6，依家係10嘅負九次方。咁咧佢就叫你頭先有兩個長度，佢就不斷試唔同嘅長度，試到一個圖係符合翻呢兩個要求。咁你就得出兩個長度啦。咁嗰個叫 trial and error，即係不斷喺度加一公里加公里9公里試翻有 margin 同冇 margin 嘅情況下，究竟用個程式究竟去試係啦，你可能試完跟住可能你話咩 set 我試到可能係99嘅，咁我喺 set 到99，我撳10次至10個 iteration， 同埋10個 iteration 10個都係符合10嘅負九次方 BR 同埋呢個Q factor 咧，咁呢個 still 都符合嘅，咁咪即係代表你呢個 trial and error 個數就會啱咯。OK， 咁 trial and error又再分有 margin 同冇 margin 啦，咁所以兩個你都各自去試啦，得唔得？咁你就照道理咧，你就可以填埋嗰個格嘅第3個格同第4個格，咁你亦都可以做埋貼埋嗰兩張圖落去啦。咁亦都可以，咁你頭先頭兩個做咗啦，咁你3、4個咧就 trial and error。trial and error，咁 trial and error 就係有 margin 同冇 margin， 而用個 simulator 去先出嚟嘅數，而又要同時要符合 Q factor 大過等於6，同埋 BR 細過10嘅負九次方。OK， 咁啊3、4咁你自己試啦。咁你理論上之後咧，你係會得出兩張頭先出嚟嘅圖，亦都會有上面嘅 Q factor 啦，即係有上面diagram 嗰啲圖，即係理論上你又會帶得出兩張呢啲圖嘅，咁就會睇到你個數咧。你可以放大呢張圖再俾我，即係佢呢張再放大呢張俾我，咁我就知道，你原來你透過 trial and error咧，就可以揾到 with margin 同 without margin 究竟佢確實嘅長度要求，即係做到個長度原來。OK， 咁啊之後咧你就會填晒成個呢一個 table， 填晒成個呢一個 table， 係啦，填晒呢個 table 咧，跟住我哋就會做嗰個第6刻。好，咁你第6刻就做啲 discussion 同 conclusion 啦。跟住特別第7條係一條 open-ended question。如果一個客戶佢同你講
佢要做一個長度係超過160公里，或者 actually 你 design 還 design 嘅，咁但係你真實場景可能唔得喎，我要160喎，我唔知我要走某啲路徑咁啊，佢160公里，咁咧你就嘗試用2.5 G 嗰條線去做啦，2.5 G 嗰條線去做。因為我俾咗兩個 file 嚟㗎嘛，咁你會有10 G 2.5 G 啦。咁個客戶有呢一個要求，咁你就幫我先，係啦，咁我話俾我聽，究竟做唔做到咧？咁我仲有啲咩方法可以 optimize 到個 system？我可唔可以嘗試加大少少 power 啦？我可唔可以有其他方法令到個信號會上嗰啲咧？咁呢啲就睇你自己寫俾我啦。咁你又可以做啲計數啦，咁160公里，我唔用 margin 嘅情況之下，咁計出嚟其實佢個 cable loss 係幾多啦？咁我究竟要 cable loss 係咁多，咁我最少嘅輸出嘅功率要幾多咧？咁你可以手計咗啦。咁手計到將呢個 power 功率塞翻落去 optic performance 嗰度，咁你係咪就可以得出一個數？咁你就睇下呢個數咧係咪 meet 到 requirement 喎？咁理論上咧，你就咁用呢個數咧，呢個 power 咧，你手計嗰個 power 出嚟同嗰個 receiver sensitivity，你會即係你第一步你揾到一個第6條，你揾到 cable loss 啊 without margin， 即係所有嘅 loss 係大約30幾個 dB 嘅。咁30幾個 dB，我哋條式係 transmit power 減30幾個 dB 要大過等於嗰個 receiver sensitivity 啊嘛。因為 receiver sensitivity 寫俾你睇係30啊嘛。咁你就要計啦。原來咧，我個功率咧要大到某個數，我先可以行到呢條100公里嘅呢條公路。OK，咁你就將呢啲數塞入去你 optic performance 度，咁佢最尾佢係咪真係符合呢個要求？係啦，如果唔得，我仲會要再做啲咩咧？我可唔可以再加大啲功率啊？要加大幾多啊？幾多平地啊？咁呢啲就你盡麻煩你去諗啦。咁所以成份光纖同埋無線就係咁樣啦。OK，咁而家俾時間你哋試下自己諗下，再消化我同我點樣。